Lam 嘅成員，希望大家今年舐嚟啊 ，OK。我再一次喺度祝大家咧喺新年裏邊咧可以攞多啲利是，攞到可以買樓。唔緊要，我蘇志偉喺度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日日開心啊！咦？喺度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今年做多啲 yoga。恭喜大家做多啲 yoga， 同埋做多啲善事，同埋賺多啲錢，身體健康。我康子嚟祝大家蛇年行好運，諗嗰樣有嗰樣。我蔡一傑祝大家花開富貴，家宅平安。我叫林曉鳳，可能喺外國翻嚟，我唔係好知道你哋中國人嘅規矩。總之我都係一句，恭喜發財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靚嚟，yeah！